Oops。喂，喂，咩啊？你哋有咗你都要生噶啦，你唔係諗住落咗去嘛？你冷靜啲先，呢啲嘢你揾屋企人商量下啦。到底我可以點做啊？又點啊？嗰時候以為你搞唔掂，叫咗你一早搞唔掂出聲啊嘛！唉，唔講咁多啦，聽日返嚟先講啦。收咗工啦，過嚟食飯啊女！聽唔到我講嘢啊？快啲食飯啦！嗱，細個咧最中意食雞皮噶啦，食啦！咁都要諗嘅你今日。阿爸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有咩事啊？係咪冇錢使？叫咗你買我少啲。有咗。幾時嘅事2個月。阿爸，我20年前，你阿媽發現有咗你，我先決定安定落嚟。你遇到嘅問題，老豆我都遇過，唔使驚，無論決定係點，我都會支持你。中意呢條片嘅你記得 like 同 share，仲要 like 我哋嘅 Facebook，follow 我哋嘅IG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YouTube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